相信啊，揿得入嚟睇我呢条片嘅你咧，应该都系 iPhone 嘅用家嚟噶啦。咁而你会揿入嚟啊，就代表啦，你好有可能已经试过，又或者系担心啦，你自己会唔记得咗你自己嘅 iPhone 又或者系 iPad 嘅密码啦，系咪咧？咁其实都系好正常嘅啫。尤其系啊，我之前喺 Apple Store 嘅时候啦，都遇到好多啊，声称瞓醒起身咧就唔记得咗自己嘅手机密码嘅人噶啦。咁但系都唔紧要嘅，因为啊，只要有咗今日要同大家介绍呢个嚟自 iPhone 嘅 Lock Wiper 之后咧，以后大家就唔需要再担心啦。Hello， 大家好，翻到 channel 我嘅熱愛科技，我是 Mac。咁喺 channel 裡面同大家分享呢個最新嘅科技探科技者，同埋當時有魔術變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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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你会见到啊，佢上面咧有好多各种唔同种类嘅工具软件嘅。咁我哋就揀翻啦，我哋今次所介绍嘅 Lock Wiper， 然后下载落嚟啦，直接打开安装咧，咁就可以噶啦。咁而喺安装好之后啊，我哋只需要话打开翻呢个嘅 Lock Wiper， 咁你就会见到啊，佢里面啦都有好多各种唔同嘅工具嘅功能嘅。咁例如系最多人啦都有机会会用到嘅一个解开荧幕密码锁，又或者系一个解锁 Apple ID 啦。解开荧幕使用时间密码啦，又或者是这个的绕过 MDM 等啦。那我们啊这里呢就示范一下其中一个大家可能最需要最常会用到的解开荧幕密码锁的功能啦。那首先啊，假设我们现在如果不记得啦我们的 iPhone 的解锁密码，又或者是瞓醒之后不知道为什么个密码就是不啱啦 ,ok,blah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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那首先啊，我们只需要 click 一下这个解开荧幕密码锁，然后将我们的 iPhone 啦连接翻落去电脑嗰度，跟住下一步再根据你的 iPhone 型号啦，用翻对应嘅方法将你的 iPhone 啦入到去呢个嘅 DFU 嘅模式先。咁如果你话你唔知道咩系 DFU 模式，又或者你唔知道要点样去操作嘅话咧，都唔紧要嘅，因为呢个 Lock Wiper 啊呢度咧都有翻唔同型号啊进入 DFU 模式嘅教学喺度俾你去拣嘅。咁你只需要啊跟住佢教你嘅步骤啦去操作，咁就可以噶啦。咁而当你连接好入到去之后啦，佢就会帮你下载最新嘅 iOS 嘅系统版本，然后你要做嘅就係等佢帮你去清除晒你嘅 iPhone 啦，再重新安装返最新嘅 iOS 硬体呢，咁样就 OK 㗎啦。咁但係啊需要注意嘅一点啊，就係你 iPhone 里面嘅资料呢係会完全全部都被清除晒嘅。咁同埋如果你嘅 iPhone 啦本身你係有打开一个 Find My 嘅功能嘅话呢，咁喺解锁之后你就需要啦输入返你 Apple ID 嘅密码啦，咁先可以完全去 unlock 返你嘅 iPhone 嘅。咁而另外其他嘅例如係解除 Apple ID 啊，解除荧幕使用时间嘅密码啊，又或者係绕过 MDM 等等嘅操作方法呢，其实全部都係大同小异嘅啫，都係只需要简单按几个掣，然后等呢个嘅 Lock Wiper 啦自己去操作，咁样就可以㗎啦。咁由於啊今次嘅呢條片咧係由 iPhone 去 sponsor 我嘅，咁所以我都同佢哋啊申請咗一個嘅福利啦，俾睇到嚟呢度嘅你哋嘅，咁就係啊我會抽出一個嘅幸運兒去送出呢個 iPhone 嘅 Lock Wiper 嘅365日免費使用權限嘅。咁如果你都想得到啦呢一個免費使用 Lock Wiper 嘅方法咧，都好簡單啫。首先只需要 like 咗條片啦 ，subscribe 埋我嘅 channel， 同埋喺下面留言啊。讲一个原因点解你咁想要呢个嘅 Lock Wiper， 咁就可以㗎啦。咁而我就会喺呢条片出咗之后嘅两个星期后喺返下面留言嗰度啦去公布返边一个会系呢个嘅得奖幸运儿啦。咁所以大家呢记得要留意住啦 ,ok? 咁我就有一个热爱科技嘅魔术师 Matt， 我哋下条片再见 ,peace! 瞓醒觉起身就唔记得咗个 iPhone 密码系咩玩法。不过唔好笑，好多人都系咁。At least 我冇試過，不過 OK。